今次 Lava 呢個主題係我最開始嘅 idea 唔係叫 Lava 嘅，係純粹想以火做主題，即係以 fire。咁但係後尾同細榮都覺得好似咁樣就要捨棄咗水嘅一啲元素，但係我覺得其實水都係代表住我生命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哲學同道理咯。咁亦都係我唔想拋低嘅一啲嘢。咁所以今次雖然呢個演唱會係有重新嘅概念，但係並唔係要大家拋棄過去嘅一切而去重生，其實係想同過去嘅一切並肩進行。所以 lava 係一個好好嘅物質，佢有水嘅流動性啦，亦都有火嘅特性咯。咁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媒介去體驗到呢兩種特性共存嘅可能性。我發覺呢個世界上